你遇過最衰嘅朋友係咩？最衰嘅朋友啊，好多㗎喎。細個嗰啲，因為我大咗就真係冇乜朋友，我唔同人做朋友嘅。最衰個朋友佢咧本身佢自己咧就其實係人哋嘅小三嚟嘅，咁佢咧就好驚人哋笑佢嘅，成日咧佢就喺好多個朋友面前都講到佢，我因為為咗我屋企啊，所以咧我而家先至會跟住呢個男人點，因為呢個男人會照顧得我屋企好好。本身真係咁混亂嘅女人啊！咁我嗰陣時就好好心，成日都安慰佢，你唔好咁講啦嚇，大家都唔會點睇你嘅。咁我都會成日去聽佢講心事啊，去安慰佢，因為我真係一個幾關心人嘅人啦，我唔識講啦咁。咁然後 end up 先發覺咧，原來佢喺背後咧就會去講好多我嘅嘢，但係唔真實嘅嘢嘅喎。咁我就會覺得我咁錫你，對你咁好，點解你都會係咁樣亂講嘢咧？咁後尾我就再大個咗啦，我就翻嬲到冇嘢㗎，因為佢自己自卑咯，因為佢自己就係因為佢係小三嘅身份，驚人哋笑佢，咁但係佢就會覺得，人哋話你同 Angel 咁 friend， 咁 Angel 點啊咁佢又會作啲嘢出嚟講，就作完出嚟就會覺得佢自己又好似特別啲咁樣。點解我成日寫好多啲金句咧，都叫人哋咧就唔好理人哋講咁多嘅嘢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你活好你自己，妒忌你嘅人就一定都係有㗎啦。每一個人除非你係庸才嘅啫。我成日一句金句咧就係不招人妒是庸才。我接埋下一句，哪怕是非滾滾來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快啲點個 like 俾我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。